係咪啊？我啱啱食完都係好食過隔離死咗個人都唔知，係我目前喺香港食過最好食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Dora。小白，今日咧，我哋嚟到北角，再拍呢個好耐冇拍過嘅包紅店掂唔掂？咁今次咧試兩間北角之前喺 Fest 度好 hit 好紅，真係勁多人話好好食嘅嘢啦。首先第一間咧就係呢個印度嘢啊！你知唔知 Fest 度有一個好搞笑嘅典故？呢間印度嘢，我想講，我完全冇碌到咯。呢間印度嘢咧，佢個名真係叫印度嘢啦。跟住有個網友就問我想問呢間餐廳叫咩名？跟住佢就答印度嘢，即係叫咩啊？我想講，我真係冇碌過咯，好好笑。最後先知原來間嘢真係叫印度嘢，好睇唔出啊。係啊，嗰條友咧話唔係第10座咩？喺邊度啊？係啊，我望咗好耐。間嘢咪叫印度嘢啊？係啊，你點知㗎？我事前係唔知間嘢叫印度嘢，跟住我咪喺度咯。佢除咗聾嘅，而家仲係盲嘅咯。係啊。師帶鎖 B，會錄緊佢㗎，多謝你。咩啊？你唔會剪落去個嗬？梗會啦。屌你！師帶鎖 B。咁我哋咧就嗌咗一個佢嘅咖喱牛舌啦，佢呢一個蒜香薄餅同埋佢呢一個蒜香蝦炒飯。呢個咧就冇見過人推介嘅，但係我覺得佢賣相好似好好食，好正咯。同埋我想講佢呢一個咖喱咧，真係個賣相好靚仔，同埋價錢又喺港島嚟講其實算平咯。睇你點睇咯？睇你點睇，睇你點睇同埋未必係我哋近排嘅口頭禪。係冇錯，好百搭，大家都可以攞去用啊！咁我哋就全港都會聽到未未必，呢個真係未必。哇，聞落好香醒神。佢有好多款嘅，有咖喱雞、咖喱豬，我哋揀咗一個牛舌。呢個係奶油啊，佢嗰個有少少似辣沙啊。好食喎！好好食喎，呢個真係好好食，唔係講笑。個咖喱佢係好似你咁講，真係似辣沙咯，有啲似韓國嗰種玫瑰奶油嗰個醬咧，但係佢冇咁辣，同埋佢就係咖喱版。好似講廢話，但係就係 exactly 一樣。係咁啊！而家 YouTuber 係詞窮嘅，體諒下。而家有啲乜嘢咧？佢就話年紀大啦，體諒下。佢又唔會好漏咯，佢有少少酸酸地，又幾開胃。試埋佢嘅牛舌先，幾軟糯，幾軟糯。係好深嘅牛血，好軟，唔會咬唔到。佢有啲似牛腩，但係冇牛腩咁腍咯。哇！真係好食喎！我原本真係有啲驚佢係咬唔開啊，好韌嗰種，但係唔係。我有諗過2秒要唔要叫雞好，但係呢個牛舌好正。佢個薄餅就真係同啲人講嘅一樣，麻麻地咯，一般咯。因為我食過好好食嘅印度薄餅，所以我覺得我認同，因為佢咧一個薄餅有啲厚，同埋好粉咯。但係我覺得可以因為佢個咖喱原諒佢咯。煲唔煲到？煲唔到啊！可以咁。煲到啊！煲到啊！我哋而家係 beauty blogger。佢個牛舌入面咧係紅紅地，即係佢係半熟嘅咯，佢唔係10成熟嗰種咯。唔係講笑，我覺得呢個咖喱咧係我目前喺香港食過最好食嘅印度咖喱。係值得係特登喺屋企搭成個鐘車出嚟食嘅咖喱。可唔可以開間去荃灣？呢個我哋有個新啲嘅評價好食嘅香，我覺得就幾條褲呢個已經 OK。我哋用講食嗰碗飯。可以啊！我覺得呢個10碗飯，佢嘅好食程度我真係覺得單講咖喱嚟講係真係好真食。即係如果我喺樓上住，我真係可能隔日就落嚟食好餐。我都係㗎。仲有個好心靈嘅形容美食嘅方法就係好食過隔離死咗個人都唔知。未必。個蝦好好食哦！佢而家咧，成個蝦食完之後咧，佢喺我入邊咧繞梁緊3日啊！喺邊跳緊啊！試埋佢呢個蒜香蝦炒飯，絕咗炒飯。坦白講，佢呢個炒飯嘅咖喱唔係唔好食，但係就係冇咁驚豔咯。冇經驗，係就係一般咖喱咯。係咪啊？我啱啱食完都係佢入邊係咪有乾蒜啊？佢應該係揾炸蒜去油浸過嘅大蝦嚟。蒜香蝦有幾多碗飯？7碗。因為我自己本身好中意食蒜香蝦，我會俾10碗。咁多啊？係啊，個咖喱可能會俾8碗咁樣。個咖喱係對我嚟講10碗咯，即係佢呢個蒜香蝦咧，隔離死咗個人我會知，但係好食嘅，真係好食。完整一啖嘅咖喱，你試下唔好喺我抹緊鼻嗰陣講。咁再食多啖咯。Take 2，完整嘅一啖咖喱。唔好笑場先試下。Take 3，完整嘅一啖咖喱。有病啊你！師帶鎖 B。嗱，咁快咧，我哋嚟到第2間餐廳啦。咁第2間餐廳咧就係食呢個日式刨冰嘅。呢一間咧，
係啊，我好期待，同埋呢一間咧之前係大排長龍啦，結果今日我哋雖然唔使排啦，但係即係我哋係第一個其實都要等緊嘅人排嘅，係啊，入邊係 full 晒嘅，但係講緊今日係禮拜一嘅下午5點幾，其實差唔多6點啦，我見到啱啱入邊係啲學生放咗學會過嚟食咯。係啊，都好多人咯，所以7、8月期間限定有呢個紫薯黑糯米，哇，好似幾正，我麻麻地紫薯，但我中意黑糯米咯。諗住嗌邊個味㗎？哇，呢個好似好食喎。蜂蜜豆腐有2.0、3.0。我哋咧就嗌咗2個冰啦，佢呢度咧佢係有每月限定款啦，同埋 IG 限定款嘅。咁然後每月限定嗰個紫薯咧，我就冇乜興趣，我就嗌咗呢個我哋都好有興趣嘅 IG 限定，跟住同埋加咗呢個蜂蜜豆腐3.0，佢有分1、2、3個 version 嘅。咁然後我就嗌咗佢好似比較豐富啲一個 version。咁好啦唔，係你嗌咗個最貴嘅咯。其實佢個分別係佢嗰個牛奶汁底咯。牛奶汁底，佢呢一個咧就係用咗個豆腐豆乳，同埋都有呢個牛奶汁嘅。呢個應該係蜜桃汁，應該係桃汁。桃汁嚟㗎應該係。桃汁嚟嘅，桃汁嚟嘅。哎呀，唔記得影添。係咯，我就諗緊，你咁多落唔卓希啲 friend，其實唔係叫你即刻淋嘅，應該食到一半冇味嗰啲位淋。咁樣㗎，唔好意思啊，新手。試咗呢個蜜桃味嘅先。哇，個 cream cheese 好正。個 cream cheese 真係好正喎，就係嗰啲好好食嘅奶蓋咯，唔假嘅奶蓋，但係佢又唔算好鹹嘅。呢啲都算係入口即溶，即係真係刨冰係講緊咧可以嚼咧，會確確聲有嚼口嗰種咯。但係我覺得佢呢個冰咧，即係都算入口即溶嘅，但係未去到真係好細，雪花係未去到雪花咁樣，都有啲咬口嘅，同埋佢入邊都幾多下，唔會食到一半就冇晒咁樣。你試咗呢個先啊，不如豆腐蜂蜜，我中意呢個。呢個好食啲我覺得。嗰個咧好啲，因為佢鹹啲嘅 cream cheese，即係呢一碗啊，下面已經冇乜味嘅。因為豆腐味本身唔係好特別。因為佢本身豆腐味就冇話好重，我覺得咧呢一個蜂蜜豆腐味咧一入口嗰下係有啲驚豔，但係當你再細緻咁樣品嚐佢嘅豆腐味嘅時候，你發現聞唔到豆腐味啊。係啊，不過佢個 cream cheese 係真係好重味。嗰下係，好好食啊！但係就冇咗繼續。但係咧，我覺得有機會係因為個 cream cheese 嘅味道太出，搞到佢啲豆腐味比下去咯。但係其實我覺得佢啲黃豆粉都冇乜味，有啊，黃豆粉有味，唔算好重咯，都係。重過豆腐味先咯。係嘅，我覺得呢個蜜桃味咧，就係由頭到尾都係 OK 咁樣咯。味道非常好食，但係唔錯嘅，唔錯嘅。唔會特登為咗佢貴不過。係嘅。如果佢開港島又想食冰，可能會貴價。我覺得佢唔算溶得好快咯，其他嗰啲冰會更加快，因為佢唔算話超級綿，真係好綿嗰啲棉花冰係好快溶。我覺得呢個有整體嚟講，兩個整體嚟講，我覺得係6.5碗飯。其實咧，佢配唔到飯，你都比較多，我可能都4啊，唔合格添啊！係咁樣睇嘅咩？嚇，係啊，唔合格啲係0喎，一半係5分咯。咁樣計嘅咩？梗係咁計啦，咁5咯，咁都唔係好多啫。再加上佢價錢都真係唔平。一個400，一個200。其實我都唔係好明點解啲冰咁貴，但係幾好食嘅。咁好啦，今日呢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。我覺得爆紅店第一間店呢一間都 OK 店嘅，即係如果要我排隊，我未必會想食啊。特別係夏天，我想食冰，仲有門口排好耐，因為之前要排1粒鐘咁樣㗎。咁我就未必想。係啊，仲要落雨添。係啊，落雨添。即係我覺得唔值得排隊咯。我唔會排，因為有其他選擇。即係佢未至於好食到我會覺得獨一無二。係未去到代替唔到。同埋再加上我自己本身唔係一個特別好食綿綿冰或者刨冰嘅人，你應該都唔算係。係我會食咯，未去到迷戀咯，好食嘅。但係我覺得下次可以拍一集尋找呢個好食刨冰之旅，比較下幾間。會凍到傻咯！我未必會陪你，可能你揾到5、6條友陪你。得喎，綁架。咁好啦，今日條片就到呢度。中意嘅話記得訂閱 like 同 follow Instagram。你講咩啊？中意嘅話記得訂閱 like 同埋 follow 我 Instagram。同埋 follow 我 Instagram 都可以，仲有 YouTube 添。好啦，唔 follow 都得嘅。唔建議，唔建議。未必。睇你點睇。拜拜。